大家好，今集嘅嘉賓，他來自香港嘅人物咧專訪咧，佢唔單止咧要用世界級、重量級嚟形容咧都唔夠啊，因為咧佢真係非常之犀利啦。無論係作為女性啊，或者係企業家、教育家、慈善家，各個唔同嘅範疇咧，佢都有非常之卓越嘅成就。而我坐喺佢隔離咧，我都覺得非常之緊張，又好榮幸可以訪問靳宇茜女士。靳宇茜女士你好。係，hello 你好啊，歡迎你翻嚟香港喎。Yes, I love it. 係，我記得睇過咧，你係香港長大嘅。係我喺4歲同16歲嗰時候，係呢段時間係喺香港。喺香港讀書。我喺香港讀嘅，我喺香港讀書。係啦，後尾就最後係讀喺 Maryknoll， 完咗之後我就去美國讀大學。啊 ，Maryknoll 嘅校友，咁去美國嘅時候喺夏威夷讀音樂。音樂係。你冇錯。但係你讀 music 嘅方面，你係咪有玩樂器啊，或者任何嘢咧？鋼琴。係啦，咁我諗好多後生一代咧，未必認識靳宇茜女士。但係咧，如果我想你用我簡單介紹你講，用現代嘅語言嚟講咧，就係、如果80年代有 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嘅話咧，靳宇茜女士咧就係全世界最有影響力嘅 KOL 嚟嘅。可唔可以咁樣講咧 ？You know, actually, you're interesting to saying this。因為點解咧？我啱啱出咗本書喺上個月喺美國出版嘅，呢個係我嘅自傳。呢個叫做佢哋用個名叫做 The Most Famous Woman in China。其實嗰個故事唔係話 Famous Woman in China， 最後嗰幾句話就 How she did it 嗰幾句 ，and how she did it，and how she did it，and how she did it。Being the most famous woman in China 好簡單嘅啫，你好想有名嘛，隨時隨地都可以做得好有名嘅人，一個人係嘛？但係嗰個 story 唔係 because 我好有名，而係因為 how I did it。咁可唔可以簡單啲講 how you did it， 或者同我哋分享下？如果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件事係發生嘅，如果尤其是一件好嘅事發生嘅話，一定要有3個元素啦，天時、地利、人和。人和對嘛？如果你冇個3點嘅話，你根本就冇辦法可以做得好大嘅事，好細嘅事可以冇問題。但係如果影響到幾千萬啊、幾百萬、幾千萬嗰啲人嘅話咧，嗰個事你一定係要時辰係真係要合先啦。人哋時時有個中英文字佢話the right person at the right time。我要成我係 the right person at the right time，right？咁所以我就係我覺得因為中國剛剛開始嗰陣時候，80年代嗰陣時候，佢有佢啱啱開始改革開放。我好少講廣東話，OK， 所以講得好辛苦。唔緊要。改革開放，如果改革開放嘅中國大陸嗰啲領導好聰明。嗰陣時嘅中國係一個好封閉嘅中國嚟㗎，佢冇人識咩嘢係外國。佢話：我點可以開放咧？如果我哋啲人又唔識外國嘅嘢，我哋外國嘅人又一啲都唔識我哋中國，咁我哋點樣嘅咧？咁佢就諗啦，最方便嘅方法係最容易嘅方法，又要通過電視嚟做。所以我嗰陣時咧做一個電視節目叫做世界各地，英文叫做 One World 啦。呢個電視節目就使到我即係好有名，而且中國人就係識我就係通過呢個電視節目。呢個英文版啊同中文版唔一樣。我前年就做咗我個中文版啊嗰個讀者啊都係由即係同我好熟我啦，係咪？你都識我係咪？我細個電視度已經見過你。所以我意思即係佢就係因為我由我出生個之前到我依家咁先狀況，咁樣好 chronological 咁嚟講我個人生。但呢本書就唔係啦，佢嗰個雖然個故事係一樣嘅故事，但係我個開場白啊，就係我覺得一個好重要嘅一日。我重要嘅一日係咩？就係嗰日我嗰個電視節目係中央電視台首播嘅晚黑，嗰晚黑係最難忘，即係好。對你嚟講最難忘嘅一個晚上，而且佢呢個晚上影響到我一生。我亦都知道嗰個晚上我嘅電視節目影響到好多中國人。
根據當時嘅數據係3億人睇呢一個 One World， 係啊，睇呢個 show。佢冇嘢睇唔係咁叻我而係因為佢係中央電視台冇嘢睇嗰個時候，中央電視台我記得嗰陣時只有得6個鐘頭，係啊，6個鐘頭到，咁啊都係好多都係嗰啲主持人就係你佢講咩佢就講咩嘢㗎，咁啊我嗰個電視節目係全部一樣，一啲都唔同嘅風格嚟嘅。我記得我嗰個部長同我講，佢話：你做呢個電視節目，我要你唔可以跟住中國嘅風格嚟做，我要你做係跟住你美國嘅點樣做嘅電視節目，你就點樣做電視節目。佢話你可以着有色嘅顏色嘅衣服，你可以用首飾，你可以化妝。佢話你點樣樣，我哋要愛國，我哋要睇到外國嘅真相係點樣。所以佢呢個就是天時地利人和，即係我嘅意思就係話。無論我係幾叻啊，都冇用。如果嗰個時候中國係冇咁嘅要求嘅話，我現實我都唔會出現。而咁啱你又有西方文化背景，因為我喺美國做一套電視節目叫做《看東方》。Yes，看東方嘅就看東方節目咧，只係美國只係一個節目電視節目，就係宣傳這個亞洲嘅文化，中國嘅文化。咁所以佢哋知道我咁嘅原因。所以咪啱啱好啦，將中西文化擺埋 bring together， 拎埋一齊。所以當時咧亦都係 the most watched woman in China and America 喺美國都係。其實你講得啱，嗰時因為我有個 show 喺美國全國嘅，有個 show 係中國嘅。如果咁樣睇法嘅咧，嗰陣時 CNN 都未出啦，所以咁睇嘅話咧，我絕對係全世界最多人觀眾嘅一個人啦。係啊，所以真係絕對係 KOL 嘅始祖嚟嘅，其實係。其實我哋嗰個揾個名嘅時候，我哋想出個名嘅時候啦，中文本叫做你自成先鋒，但呢本書咧就係叫做 The Most Famous Woman in China。其實我哋諗名嘅時候啊，我有個朋友同我講話，應該叫佢做 China's First Influencer。係啊，我都覺得好容易明白啊！用我哋現代嘅語言嚟睇就係啦，真係第一個 KOL 嚟嘅應該係。咁就講下近你說最近做緊啲咩有趣嘅 project， 同我哋分享下。我冇停過做好有趣嘅 project。首先我係華美協進會嘅主席。呢個係18年嘅已經，2026年就係即係華誕咯。即係話喺美國啊，只係唯一一個咁嘅慈善機構，話係專門係就是推廣我哋中國嘅文化。我哋咁多年都教外國人點樣講中文啦，中國嘅舞蹈啦，中國嘅音樂啦，中國嘅lecture 啦，中國電影啦，我哋有個烹飪中心添，就專門係宣傳中國美食文化。所以呢個係我都話，如果係而家沒有呢個冇呢個華美嘅話咧，我哋都要做。佢個名叫做China Institute in America。OK。就係一個美國嘅美國嘅 organisation， 即係不盈利嘅，係非牟利，我哋非牟利機構係啊，即係慈善機構咯，係啊，咁促進中西文化交流啦，亦都係 promote 中國文化喺西方社會。咁所以我因為我係 chairman 嘛，我 chairman 有錢出錢有出力㗎啦，咁啊我哋每一日都有好多 program 出嚟㗎，我哋好似我哋有個 museum 㗎，依家係。我哋呢個 museum 喺紐約個 museum， 依家係展示緊喺遼寧嗰個博物館，一個好重要嘅嗰啲金嗰啲文物啊，出土嘅文物，哇，好靚，從來未有人見過嘅喺美國啊！咁我除咗呢啲之後，我自己本身有一個慈善機構叫做與西刊 One World Foundation， 與西統一世界基金會。呢個係嚟用嚟專門做social media， 社交媒體係啊 social media 都有 social media 專門係做㗎。咁啱我哋14日前啊，就係
叫做 launch 兩個 episode， 兩條片。第一個 episode 就已經有56萬，差唔多60萬嘅對，第二個出嚟嗰時候咧，已經依家4日就已經40萬啦。係啊，所以加埋差唔多成100萬 view 已經。我哋好 excited 啊，因為點解咧？如果係2個 episode 我哋做出嚟㗎，都已經咁多人睇嘅話咧，咁我哋咁樣做實嘅落去嘅話咧，我相信我呢啲係 original material 㗎，唔係抄㗎。係呢個 original material，我覺得我哋會有好大嘅成功。